喂，你好啊，223。怡然啊，哦作詩啊，作啊。我唔作啊，冇題材啊，不過我見你傾得開心，我就加入去啫。哦，多謝用戶448嘅嚟，咁我放你落去怡然，我聽歌，然之後你連麥啦。放我落去啦，我意思同你禮貌上講句嘢啫，講啦，冇嘢嘅，我冇嘢啦，你放我落嚟啊，作詩啊。唔作啦，冇題材啊，氹氹轉菊花氹氹轉園，菊花園，係啊，小丸叫你睇龍船，你唔睇，係咯，你睇直播睇雞間，仔。咁算啦。好啦，唔阻你啦。你希望你和和諧諧嘅直播間啦，好啦，因為再見啦。我睇你啲回放咧，嗰啲咩六國大戰嗰啲咧，哇，搞到我都唔知點樣評價你嘅直播間。咁你冇有評價啦，我放你落去先吓。總之連七八糟亂晒龍啊！好嚟，你放我落嚟啊！哎，好，你倒數嘅第一咪，你又點樣啊？我有嘢啊！我今日咧就想你幫我個忙，對嘛？聽到嗎？哦，你講。喂，你化我州個見你咪有反應，有反應啊！你化州個低嘛，即係咩意思啊？你唔對嘛就係你知嘛？哦，低嘛，哦，你茂名個，我都半個茂名個，我前幾日先喺茂名翻來個。係咁樣噶，我想同你講啲嘢，就係因為我咧，即係我係我嫁嘅，咁外家嘅嘢咧，其實一般我哋只會外嫁女都抹晒你嘅噶，即係冇理咁多外家嘅事係嘛？哦，但係因為咧，我細佬啊，依家咧就車禍就撞斷咗隻腰椎同埋隻左手，所以咧佢屙屎屙尿都咪可以自理嗰種啊，對嘛？明我意思嘛？明冇？即係因為傷到嗰隻腰椎神經，所以左手依家咧又都咪係喐得幾順嗰種。咁我阿媽咧幾你又幾十歲人嘅，亦都好難照顧，所以我就希望即係我第新抱佢可以回來，即係回來照顧我細佬。因為咧佢依家咧就帶住我侄女就搬咗出去嘅。點解搬咗出去嘅？點解搬咗出去咧？搬出去就係離家出走，佢嚟冇坐我哋屋企嘅，佢搬出去，仲要同隻男人同居。佢離咗婚未㗎？離咗婚咧，你就搵唔到人哋㗎啦喎。未離婚噶。冇離婚啊，冇離婚，咁佢搬咗出去。所以其實講真啦，即係佢哋兩公婆嘅事，我又冇想參與更多。其實我哋作為大姑姐咧，就都冇想講撕爛塊面，我唔係講怪佢嘅意思。但係因為我依家我老太咧都變成咁樣啦，係嘛？老實講，佢哋依家仲屬於法律上嘅合法夫妻嚟個，係咪啊？佢係咪應該有義務去照顧我細佬正？有義務。如果我冇離婚嘅，肯定有義務啦。咁就係咯，講真啦，即係我哋幾姊妹啊，即係我媽咧係生隻女，再生隻仔噶。所以咧，我哋三姊妹其實咧都已經去過好多次，即係我老太個老婆屋企嘅。但係咧，佢外家嗰啲人又唔願意講出來，佢喺私事做嘢，就講佢出去外面嘅。後嚟咧，我就通過啲朋友就打聽到佢上班嘅地方，跟住搵到佢。因為咧，我咧就讀書少，又馬幾識得同人溝通，所以每次咧我同佢溝通咧都要嘈交。所以咧，我今次咧我就約定佢就連線上來，等你幫我同佢傾傾。即係我就想問下啦，你話佢作為兩公婆係咪要做得咁樣啊？做得更過分啊？即係我細佬依家都咁樣嘅，係咪啊？我三姊妹又結咗婚，又有自己個家庭，我媽年紀又大嘅，係咪啊？我哋都同佢講過嘅，即係我哋咧平時咧係適當嗰陣時，我哋可以去幫手，但係佢作為老婆，咪可以乜嘢都冇理，你講係咪啊？咁我又問下你啦，咁佢出車禍，咁佢而家咧佢要有賠償金噶。係賠乜嘢償金啦？我實話同你講嘅，因為我老太嘅份人咧，平時就中意飲翻啲酒個，所以出事嗰陣時係意外，咪有得賠。講真啦，即係佢哋
佢自從出事之後，我哋三姊妹咧都又出錢又出力嘅，即係所以如果我細佬個老婆即係我弟婦回來照顧嘅話，我哋三姊妹都會繼續盡力咁啊出啲力，因為畢竟我哋有家庭㗎嘛，可能啊即成日係你哋咧會幫就唔想話點樣，就希望佢能夠負翻咁樣嘅責任，係咪？係。咁我問下你咧，咁你咁如果佢冇賠償金，咁你細佬知唔知道佢出咗軌啊？知唔知道你弟婦出咗軌啊？一開始嗰陣時係冇啲個，後咁幾時尾咧後尾聽人講嘅，我哋正啲個。一開始咧佢仲要匿埋起身，佢知我哋啲之後佢就匿埋起身，冇俾我哋揾到佢。後尾嗱我老太又出事嘅咯，佢又趁住我老太在醫院搶救嗰陣時，跟住佢連埋我哋嗰隻侄女都接走嘅。我哋當時都係通過啲朋友知道佢依家咧同嗰隻出面嗰隻男人啊。勾搭在一齊同居嘅，所以你依家就幫我連佢。如果唔係，我驚佢等陣間講得多，佢又唔肯連嘅。我好不容易嗌佢上來個。哦，佢而家就匿名連咪噶，係咪？係，我叫到佢上來嚟個，你幫我連佢，等佢講聲。哦，你等等啊，你等等啊，如果係咁樣嘅，佢匿名連咗咪，佢匿名連咗威，你嘅弟婦吓。嗯。威你弟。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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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欣，係咪阿欣啊？喂，你可唔可以出聲冇？喂？喂？佢冇有出聲喎。咦？做乜嘢啊？我哋叫連你嘅，做咩冇出聲嘅？喂？喂？喂，你好，你出聲。啊，雪姐姐你好。係，你點樣？哎呀，你叫佢死咗個聲啦，我係唔會翻去噶，真啊！你叫佢啊，冇騷擾我啦，而家。你冇匿名嘅喎，呢個匿名，你係佢嘅弟婦係咪啊？你倒數第一咪係佢嘅弟婦係咪？係幾隻，係佢個聲。係啊。咁你做咩唔匿名啊？哎呀，佢冇中意匿名就冇。你冇有匿名嘅喎，你直接講喎，你願唔願意匿名嘛？我可以噶，但係你而家你就同佢講，反正我係唔會翻去噶。點解咧？你自己先生有事，點解你唔翻去咧？就係咯，我同你講啊，阿坤都咁樣嘅，阿坤係你老公嚟噶，你做人嘛可以咁樣嘛，做得咁絕係嘛？你自己嘛怕有報應咩？嗱，你老公嘅出事嘅，你嘛回來睇，你仲要孭住我，即係背住我細佬出去勾樓。而家阿坤又出事，我就希望你點樣講，你都要睇住隻女嘅份上，方回來照顧你老公。但係你呢？你睇你出事幾直熱來啊！你將阿彤彤又接走，就將你老公又抌低俾我媽照顧。我媽都幾廿歲人啦，你咁樣講點樣講都嘛講得過去噶，係咪呀？阿雪兒姐姐，你講係咪真？咁啊係喎，阿姐姐你到底咩情況啊？你係同你老公鬧咗矛盾定係點樣啊？你搬咗出去？咪就係咯，嗱，阿姐姐講真啦。即係我阿坤未出事前咧，你自己偷偷匿埋出去溝樓就算嘅，係咪啊？連個女都冇理，依家阿坤都攤喺度啦。你作為個老婆啊，難道你一啲責任你都冇負責嘅咩？所以咧，我想問下你情報間啲朋友過嚟評評你咁樣做啊？你咪狂你有報應嘅咩？係嘛？阿姐姐你出下聲啊嘛！報弟婦馬係高州佢個嫁過來個。哦，你聽人哋講下先，阿姐姐你講下嘢啊！我有冇報應呢？我係唔知嘅，但係你細佬嘅報應而家咪有咯，係嘛？喂，你咁樣講嘢就唔啱啦！你老公嘅出事嘅，你硬講啲咁嘅風涼話，哇！你有冇良心噶？你個人講嘢啊！哎呀，咁樣就自己老公啊！阿姐姐，到底你哋鬧咗啲咩矛盾啊？點解個老公出咗事都唔翻去睇佢？係因為要飲酒定係咩問題？雪姐姐你唔知啊？仲有良心，你而家同我講良心？難道我有講錯咩吓？我不嫁咗俾佢咁多年，佢做咗唔舒服嗰陣時唔飲，邊一日冇飲過，邊一餐冇飲過。我嫁咗俾佢咁多年，佢咪倒咗嚟飲。屋企個電視機俾佢打爛咗幾台啊！你知嘛？我隻手嘅打斷咗一次，隻腳俾佢拗跛咗一次。你而家叫我照顧佢？憑乜嘢？你憑乜嘢叫我照顧佢？
跟你自己啊嘛，識諗你自己做乜嘢？我老太做乜嘢要打你自己咪有啲數嘅咩？嘛心知肚唔明點解？係咪佢因為出去勾佬啊？係咪因為出去勾佬而嘈交定係點樣？嗱，阿小賢姐姐，你哋聽我講係嘛？你話佢作為一隻女人，係咪應該要履行嗰啲夫妻義務啊？佢連即係你話即係我老太作為佢個男人啊，佢又冇俾我老太屌，你話佢叫佢點樣過喎？佢幾難係咪啊？俾出面嘅男人屌啦，俾我老太屌喎！阿姐姐係咁，如果係咁樣就你自己要檢討下喎，姐姐。就係咯，咁即係我老太係諗住平時咧同佢做下啲夫妻之間嘅嘢個矛痕。我仲檢討下。你好，你今晚啊，把你啲醜事都攞上嚟講，我亦都唔怕醜，我話俾你知。佢日頭搞，夜晚搞，唔分場合。連你爸爸係生嗰陣時，佢兜住你老豆個面，你知唔知啊？啊！之後我面佢又扯住我個頭髮，拖我入房啊！連副門都唔關，佢咁樣搞我，你知嘛？你話俾我聽，佢有冇播我當人睇？小燕姐姐，你話咁多家人，你話？喂，話乜嘢話啊？我就矛盾嗰啲都係你片面之前你自己講啫，有乜水啲啊？你咁樣講，你喺度污蔑我係咪啊？污蔑係噶，我話俾你聽，每一次只要我一反抗，佢就打我，連我姨媽嚟嗰幾日佢都唔放過，佢忍住走，佢自己搞唔到啊嘛，係咪關我咩事？佢有手，佢都有講兩三點啊，你知嘛？佢都有講唔到又開始有手打我，你叫我講嘅日子點過落去啊？點過？你話俾我知。喂，乜嘢點樣過啊？你講得更過分。阿姐咩姐啦？你咁阿小賢姐姐，我又同你講啦，因為咧佢就生隻女係咪啊？咁而家就一直都咪咁多年都咪肯生嘅。咁我老太係急住想要個仔咧，你啲我哋嗰邊都要仔嘅咧，佢又咪肯生，咁咪搞佢咧，冇搞佢先有仔出來啦。佢又冇一搞就有仔出來噶啦咩？一搞就有仔出來噶咯，係咪？所以就係一搞埋有得出來，仲要搞多幾次先得噶啦。佢又冇俾搞喎，佢點樣屌得出嚟先有仔嘅嗱？佢又冇願意。你生咗幾多隻啊？你屌咗幾多鑊啊？啊！你知我哋農村人噶啦，生一隻女，買有隻仔先得嘅嗱。你連一個茂名人上嚟，你茂名邊度嘅？我茂名吉州。邊度嘅？你哋倒數第一咪，你係咪茂名個？我吓？唔係啊嗱，倒數第一咪係咪茂名啊？男人啊，有乜嘢問嬲嘅啦？你生嚟生去就得生隻女，又冇佢冇生嘅，冇搞你搞乜水啊？佢唔通搞出面嘅人你就開心咩？倒數第一咪係咪茂名噶？即係一定要生細佬哥嘅，你哋嗰邊一定要生仔噶？肯定要生噶，你問乜誰啊？你問要生仔嘅，你冇仔點得噶？我媽都生嚟生隻女，仲生隻仔，佢都要生仔噶，佢幾生嚟一隻，佢就冇願意生嘅。你連一個茂名上嚟噶，阿周姐係咪噶？係啊，我係高州嘅，我高州沙田嘅，一定要生仔噶。嗰個依家以前就係，依家唔會噶啦，依家全部都係有乜嘢冇會嗱？依家一樣會。哎呀，你冇咁老土啦！依家咩時代啊？老乜嘢土啊？你哋屋企有你難邊，你就冇識講啲咁嘅嘢，講啲個風涼話，乜可能係要啦？佢正生係隻女。我講你聽，我個老太看嚟佢做阿公嘅，佢兩隻孫女，咁佢辛苦都冇肯看你咯，你又點知啊？咪一樣。而家家下時代矛盾嘅，你以為看仔好好啊？看女先好啊！你都唔識貨啊，真係。哦，咁呢個我真係唔知啊！佢有隻女㗎嗱，咁你係咪應該要開回隻仔嗱？佢幾正一隻女？你冇講係第二隻係咪仔定女啦？你都開多隻嗱，佢幾正開呢一隻？我覺得你嗰個大姑姐好有問題啊！人哋看乜嘢關你咩事？關你咩事？佢鬧關我哋看係咩意思啊？我都唔知佢噏乜春啊，周嘢。你意思看就係生仔嘅意思，即係生出嚟咁嘅意思。哦。
係即係生出嚟嘅意思，即係話人哋兩公婆仔同埋弟媳婦嗰啲嚟咧茅奸你嚟喎，你做大姑姐。係嘛，關我哋，我都講我依家冇咁樣理佢哋屋企啲嚟咯。問題我老太依家病，你個媽回來照顧，咁佢頭先講嗰啲嘢話我老太搞佢，我咪講明噶啦。咁我老太搞你都係有原因嘅啦，係因為你自己一直都嘛未有生咗隻膿，跟佢媽想要隻膿咩，咁咪搞多幾次啊，咪搞佢先有隻膿出來啦。哦，你以為咯，搞你就會你一搞就有龍出噶咯，一搞就有龍出噶咯。有啦，就咪搞多幾次咯。人哋搞搞多佢又嫌棄。10幾年都未必出咯，你戇噶真係。就係咯，我同你個馬搞咪更加馬有。你搞你就代表係有仔嘅咩？搞到又係個貨啦，又賠錢噶啦。嗱，又係嗰個貨咪，起碼都乜鬼意思啊？咩又係個貨係咩意思啊？我都唔知你啱咪錯噶。搞多如果又係生女咁咪激死咁嘅意思。哦，你哋個貨嗱，係。又係個貨嗱，咁啊，你哋叫貨噶。係佢隻女，係隻貨嘅意思啊。貨咪一樣要咪繼續搞咯，冇搞咪更加馬有。即係一直搞到生咗龍為止，係咪龍姨係咪？係你做大生仔，你做。我都唔知搞乜錯啊。意思即係話搞多幾次就會生仔，咁你未必噶嘛。人哋搞多幾多10次都係一直都係生女，呢啲嘢唔係奸係佢老婆決定嘅。阿姨。你講嘢咁都冇咗我哋幾多鄉下因你，因為係咪你佢哋啲大城市生活冇同我係啊，我喺大城生活幾十年，但係我高州所以我就講你冇同嚟講，我聽你啲口音，我就知道你冇在農村生活嘅，你冇了解我哋啲農村情況。我哋係要個，我10幾日先出來，我都唔知會有自第一段時間。我即係意思講你聽，你做大杯奶個，你就馬死你。咩叫大杯奶啊？又大杯奶啊？大杯姐，大姑姐。大杯奶就大姑姐嘅意思，我哋鄉下係講大杯奶嘅。我以後叫你大杯奶啦，得唔得啊？點解叫大杯奶嘅？我同呢個大姑姐講，即係話啲老太嗰啲咧，弟媳婦嗰啲咧，就唔使理咁多啦。依家就先睇你細佬，將你細佬個轉移嗰度，先幫你睇個細佬點樣會咩先，生仔生女咧，唔係弟媳婦嘅問題嘅，係咪？幾啲我就冇理佢哋嘅兩公婆嘅事，咁佢依家攞出嚟講，你就冇使理咁多嚟，好多嘢你連上來都係。阿大杯奶，你咪出聲住大杯奶，阿姐姐啊，出聲住，跟你聽。佢講啦，等佢講咯。阿姐姐，咁佢咪成日搞，你搞唔到龍出？其實都唔怪得我啊，係我唔要信嘅咩？係你細佬我有咗個3個月嗰陣時，你知嘛？佢飲咗酒，仲有搞我，搞到我大出血。後尾我先一直懷唔上啊。阿欣，你又馬識講嗰啲咁嘅嘢，依家咪講你搞冇搞嘅問題。依家係你冇，我都冇理你生仔你生女嘅。咁佢話唔係唔想生嘅喎，大杯奶。佢阿冇友唔話唔想生嘅喎，佢而家係生之前生咗個女之後，仲有過一次嘅係咪？係啊，有過一次。係咁點鬼知佢哋兩公婆找乜嘢啊？咁點解3個月又搞啊？3個月又搞啊？點解又搞啊？阿大杯奶，你唔好出聲字啊！阿呢個姐姐。佢馬出聲啊！其實我飲粒水啫嘅。佢飲咗酒啊嘛，你知嘛？後尾你以為我想忍啊？你知唔知你細佬仲係個變態？真啊！喂，你馬可以咁樣講我老睇嘅喎。你咁嘅咪變態啊？你真係咁樣講靈勁嘅，啲人講係你老公，係你女嘅阿爸咧，咁依講自己嘅老公變態都有噶。你哋講啊！主要係因為個女我先忍噶，你知唔知啊？你個細佬成日攞個女嚟威脅我，話如果唔係點就係同我去我外家嘈翻天，又點，你幾姊妹有冇幫過我一次？我就問下。咩幫咪幫你，好心你隻撈妹嫁得嚟我哋屋企已經冇錯，我哋嫁嚟廣東，嗌個阿芝阿咗。你哋邊度嫁過來個？呢個姐姐。撈妹，我係四川嫁過去噶，所以佢哋一直都睇唔起我，一直都係叫我撈妹，從來真係。阿姐你買係撈妹咩？講你咁講就唔啱咧，你高州攞到老婆都算
唔錯啦，撈妹。你假應講我哋你嗰個電影講得農村啊，佢就係撈妹啦，地村妹，講呢句話，你尊重過你老梯嫂嘛？佢講咩梯嫂啊，又叫咩老梯嫂啊，又乜鬼嚟㗎？老體嫂即係話弟媳婦嘅意思，即係細佬就叫做老體，弟媳婦嘅老體嫂即係叫弟媳婦嘅意思。哦。嗱，呢個大杯奶頭，我講你聽，老體嘅事呢，你就唔使理咁多，佢點都可以，佢一家人，佢床頭點樣打交，間起門點樣打交都係佢嘅事。嗱，係嗰隻周姐係嘛？我同你講，我依家買講想理佢哋兩公婆生弄嘅地嘅，依家係因為我老太已經攤咗佢哋，佢就等樓走嘅，佢冇理我老太啊。你係因為咧，你係因為佢你第二胎係咪啊？呢個老體婦係咪啊？老體婦，老體嫂，老體嫂，老體嫂，我想問問你啊，你而家係二胎，你係二胎，然之後咧，你俾佢3個月嘅時候搞到佢冇搞到 BB 冇咗，所以你先至走佬揾歐佬嘅定係點樣？仲唔單止因為講嘛，你知嘛？我因為驚佢啊嘛，對我老豆老母對我啲細佬做嗰啲即係極端嘅行為，所以我一直忍。但係你知嘛，佢變本加厲，佢拍咗我同佢嘅放肆生活，逼佢啲朋友，仲有開視頻叫我對住佢啲朋友叫，變態嘅。你叫我點忍得到啊？佢要當我係老婆咩？佢仲係冇把我當人睇係嘛？大杯奶，我想問下你老公有冇咁樣去叫你對住個視頻 V 出嚟嘅咁樣叫嘅？係傻嘅，你跟你兩公婆，你哋中意玩啲咁嘅程序，玩呢個調節，你哋兩公婆嘅事咧，你係眼攞嚟啲直播間講你醜乜醜啊！我老太媽同我講嗰啲咁嘅嘢喎，咁佢有做過呢啲嘢嘅喎，點解咁樣都可以做得出㗎？你老太有冇問題啊？我老太梗係冇問題啦，佢自己依家係佢咁樣講嘅，都係佢片面支持我老太媽同我講嗰啲嘢係嘛？咁到底有冇做過呢個老太嫂？你聽我講嘛，人家都講啦，一個巴掌拍馬響，佢嗰啲叫咩借口啊？佢依家嗱。你講啦，佢抹俾我老太搞嗱，佢依家咪就出名隻佬喺度搞，佢抹俾我老太屌啊，佢咪一樣俾人哋屌緊，又講我老太更變態啊！佢周去就係一樣俾人哋屌咪一樣嘅，人哋個男人馬變態咩？咩人屌佢？依家仲同其他啲男人聚埋一齊啊！哎呀，依家仲喺度糟質我老太。等我講句得唔得？小娟姐姐俾我講句。你好，你邊度人啊？呢個哥仔。老鄉啊，黃埔公園嗰個啊。你好，公園哥。民眾公園啊。你好，民眾公園你好。呢個大姑姐咧左一句啊，外地人右一句，外地人又咩咁，好似唔係好尊重啊個弟婦啊。我又點解冇尊重佢啦？我想唔係外地人啊，係撈妹啊，係咪啊？個弟婦係走咗啦，係咪啊？冇有啊，喺第二咪啊！好嗱，阿欣你出聲咯，成日鵪鶉咁點唔現啊？平時屋企咁巴渣，跟人媽出聲咧。應該唔係好巴渣嘅呢個女嘅。太嘈啊！我聽唔到，我想問一問你弟婦啲嘢話。你講啊！弟婦你家陣係咪走咗啦？離開咗啦？係咪啊？係啊！我真係點算啊！佢真即係佢飲完酒就打你㗎係咪啊？佢飲完酒打你㗎係咪啊？係啊。係啊！你講埋呢句走啦，你千祈唔好翻去啊！佢酒品咁差啊，生唔到小朋友㗎。啲嘢都已經咧暈晒㗎啦，已經飲到。係啊。佢唔得打到個屎忽都開花。你千祈唔好翻去啊！千祈唔好翻去，佢尊重唔到女人嘅人啊！乜嘢冇尊重啊？唔好翻去啊！你哋嗰啲咁冇良心㗎，我老太佢都已經攤住，佢冇聲喐嘅，佢作為老婆，千祈唔好翻去啊！照顧咪正常嘅咩？哎呀，係咪你想你攤，你嘅隻死埋一佬啊？你係咪想你攤就要？你啊攤你冇雞用添啊！你攤。你哋江州嗰啲人係咪咁樣講嘢㗎冇？你冇雞用啊你！你就冇雞用。你睇下你冇雞用啊！你老公一趕你出門口啊！你條粉腸，你老公又點？你會發覺出門口？我屋企嘅事叫你嘅，我嚟揾完姐姐，我又唔係揾你。你有素質啲啊！係喎，你緊要幫阿欣，你同我講嘅就係咪你契家佬？係啊，欣，你千祈唔好翻去，欣，你千祈唔好翻去。
我講嚟聽。你就係因為呢條粉腸係嘛？你呢隻嚟你契家佬係咪啊嚇？嗱，係啊，我支持你唔好翻去啊！講嗰啲話冇用嗱，嘅，你萬一佬跟二佬都承認你啱啊，承認係咪啊？你兩條粉腸就因為你哋兩隻收勾嚟，然之後咧就咪回嚟照顧隻老公係咪啊？我夠你笠我同你講。大姑奶，其實我中意你㗎，我想勾你啊，大姑奶。我先咪中意你啊！你喺邊度啊？我咪嗰啲咁嘅人啊，我哋正經人嚟㗎，我咪中意你我今晚過㗎。嚟勾你，拍你視頻，影埋你視頻。嘈就解決就唔解決。你冇有嘈嘛？好冇？冇有嘈嘛？好啦，我走啦。你冇使嘈咁多做乜嘢咯？咪嘈到阿欣你就係啦，你睇下，我哋直上來都匿名，就係你嘛匿名，你係咪想啊？等人哋專程上嚟勾佬㗎嚇，等人哋關注你收下把口好冇？你收下把口好冇？你冇有匿名係咪？你冇有識匿名係咪？喂，你頭你唔好講匿名喎，我都冇匿名喎，我又真係你冇同啊，你係主持公道㗎啦。主持公道啊！呢個阿欣，你講下嘢嘅阿欣。我話俾你聽，你冇污蔑我啊！我係喺嗰度做家政噶，佢老婆啊，佢喐唔得，出聲咯！人哋俾你講，你冇講，你冇有出聲字，你咪出聲字啦！屌你個閪佬啊！你話乜嘢？你要做家政係咪？你而家冇講粗口啊！嚇？我係啊，我喺嗰度做家政噶，根本就唔係佢講嘅咁樣。我講兩句，係因為佢老婆喐唔到啊嘛，佢老婆係寂寞人，所以我先去嗰度住家打工噶，我幫佢照顧佢老婆同埋佢個女啊。我唔怕你詆毀我，但係你冇詆毀一個好人，你冇講嗰啲嘢嚟綁架我。我話俾你聽，你嘢都綁架唔到我。而家我冇能力去照顧佢噶啦。雖然而家我走咗出去啦，但係我都有偷偷翻去睇下我個女噶。你等下我先啊！大姑奶，你聽唔聽得到啊？人哋係走去做家政，你又話人哋勾佬，你有咩證據啊？咪咯，喂，阿大杯奶講嘢啦，大杯奶。阿大杯奶，你喺邊度啊？大杯奶，大杯奶失聲啦。第一咪係咪大杯奶啊？咁冇咗氣啦，斷咗氣啦。頭先一兩嘴都唔使唞氣嘅。阿大杯奶，佢幾啊？頭先乜啲嘢冇聲噶，我講嚟講去啲冇，你冇聽到我講嘢。有聽啊？你講啊，大杯奶，你講啊，人哋講啊，人哋話係佢做家政噶。佢講家政你就信咧，冇可能噶。家政佢定係人哋屋企住嘅，幾啲就係佢哋片面之詞。你出到去啊，嗱你算嚟咯，你就當你去做家政又點啊？你都出去啦，咁我老太啊又咪坐你身邊啊？你有冇俾人屌？我哋都冇啲噶啦，係咪啊？只有天知地知，仲有你隻閪知。咁抵死嘅呢個閪仔。大杯奶真係喂，大杯奶，你唔好講呢啲啦。幾啲啦？咁惡毒嘅你死嘢講嘢。人哋追究啦。大杯奶頭，大杯奶頭，你唞唞氣先。你咁樣唔唞氣咧，會絕氣啊，絕氣身亡噶啦。我話俾你聽，你咁樣咧對實，你咁樣去搞你咩啊？阿細佬啊！嗰頭家咁樣阿欣佢叫阿欣，我同你講嗱，咁唔係咩？我講嘅我都已經冇會追究你嗰啲責任嘅。成日係咁駁嘴，淨係得你同我收聲正，你聽我講正。嗱，依家你就我細佬，你聽得明嘅咩？三家姐，你聽得明佢講乜嘢嘅咩？我想講兩句啊！你聽唔聽得明啊，阿妹？我聽得明。你咧，弟媳。你唔使理噶啦，你做你自己應該要做嘅嘢就得噶啦。呢個大杯奶咧，對手伸得太長，同埋咧佢太過惹事啦，呢個野火嚟噶。喂，咩野事啊？你係咩人嗱？我覺得你係冇錯噶。呢個大杯奶嘅，佢作為合法夫妻，佢作為老婆啊，佢咪應該照顧我老太嘅咩嚇？係，我承認。我老太以前你個老公咧變成咁樣咧，係一個報應嚟噶。佢係應受噶。我走啦。點照顧啊？我知你講乜嘢啦。冬天你走着。講下先，唔好插嘴。你講啊。阿欣，你翻去照顧佢啦。嗱，口渴嘅時候俾滾水佢飲，肚餓俾辣椒佢食，然之後咧攞啲菜包點啲滑沙比餵佢食，然之後報仇報到差唔多夠癮啦，你先走，知唔知道？哇！你咁陰毒噶，我老太已經咁慘，你眼緊一對佢，你就罵人嚟喎。照顧你細佬喎，哎呀！咁佢係咪
佢哋合法夫妻嚟噶嘛，照顧佢作為一個妻子，咪應該做嗰啲義務咩嚇？佢仲有個女㗎，咁嗰個點樣講都係個女嘅個阿爸啦，係咪啊？我你要滾水佢有殺菌我唔啊！係唔想翻去，你知嘛？我而家我翻去我睇到佢我都驚啊！真㗎，你都唔知我。你驚乜嘢驚啊？有乜嘢好驚？我哋咪食開你講啲咁嘅廢話。嗱嗱嘅人，啊咁你個女啊，你諗下，你到時啊，你睇你個女點樣睇你啊？啊自己嘅阿爸，作為阿老母都嘛照顧自己嘅爸爸。你以後啊，你個女都嘛會理你啊！我講多句你咁落咪啦，咁樣就咁樣對自己阿爸。大姑奶，喂，成日話要人哋生窿嘅，你扭弄嘅你係咁嘅。我都俾佢搞到怕咗啦，知嘛？咁多年你都唔知我點過噶。以前我擔心個女啊嘛，見佢冇書讀。而家我揾到份工，我帶咗個女出嚟，我真係唔想翻去啦。你哋先係不由隻車啫嘛，你哋有能力你供佢我，你有能力你幫佢啦。反正我唔翻去噶啦。嗱，我講多一句，我講多一句大杯奶，你聽聽人哋講嘢。嗰個阿欣啊，我話俾你知，你依家咧係做翻正當嘅職業，跟住咧賺錢，自己賺多啲錢先，咩都係假嘅。咁個大杯奶咧，你就照顧你個老體咯，你慢慢嚟去照顧。講佢兩公婆嘅事咧，你就去少理。其他啲嘢咧，你自己諗得噶啦。我嘛想講啦，我係落咪。咁我講唔通嘅都問失問你一個問題嘅啫，弟婦嗱，你聽我講，我淨係問你一個問題，你手又被打斷，你話乜嘢啊？你手又被打斷，腳又被打斷，係咪聽唔到我即講啊？係無分亦唔分白日黑日咁樣將你即係拖入個房做呢啲嘢。咁啊，跟住咧，我想問下你，你點解唔嚟嘅？點解咁耐你都唔提嚟？你答我，你準確答我呢個問題。我有提噶，但係佢一講呢啲嘢咧，佢就話又去講我屋企，講我老豆老母，講我細佬。我老豆老母都係農村嗰啲老實人，種莊稼。你話佢哋都驚佢噶嘛？見到佢有時佢去到屋企，佢哋都唔夠膽出聲啊！哦，即係依家準確咁嚟講咧，你唔夠膽嚟，係因為你怕佢報復你屋企人，係咪？喂，係啊，你又喺度污蔑我老太明？阿姐，你咪出聲字，冇有出聲字，你聽人哋講，你聽人哋講。阿大杯奶，你冇出聲字。我同你講嗱，唔好嘈嗱，姐姐。咁佢鬧我屋企人喎，你冇有出聲字。乜嘢做啊？閉你咪噶咯喎，你唔好嘈咯喎。嗱，冇出聲字。我依家同你講，嗱，第四你聽我講，我依家我淨係同你講一個問題嘅啫。嗱，早幾日阿小圓未開播之前日嚟咗一個女人，你知唔知啊？佢走咧，佢個老公成日又打佢，夜又打佢。佢走嘅時候唔帶走佢8歲個女，跟住佢老公咧就即係搞咗佢個女，連肚都帶埋。所以我話俾你聽，即係根據你嘅描述，你嘅依家個老公咧，日又諗呢啲嘢，夜又諗呢啲嘢，白日都要將你拉入間房嘅話，咁呢啲個肯定呢方面需求係好多噶啦。你即刻帶走你個女，其他嗰啲慢慢同佢扯，你唔好將你個女放喺嗰度啦，好危險噶。嗱，我同你講，只要你個女唔喺度，佢最多你嗰個老公最多回老家係咪啊？佢最多係翻老家嘅啫，佢揾佢阿媽，就準確嚟講，佢揾佢阿媽，最多係翻老家。佢哋嗰啲搞咪又係佢搞咯，咁我阿媽要照顧啊！你攞走你個女就得㗎啦。作為老婆咪照顧嘅咩？哇！頂你個鼻！你一班爛太班粉腸喺度教壞晒我弟婦。唔係，你聽人哋講，你冇出聲字。佢哋咁樣講。喂，一咪呢個大姑娘，我冇叫佢嚟喎，係咪？我冇叫佢嚟喎，我叫佢帶走佢個女啫喎。個老公攤你個咪應。你聽唔聽到？第四我就係同你講呢句説話，你帶走你個女，你聽唔聽到？我聽到姐姐，其實我有翻去睇㗎。真啊！你唔係翻去睇啊？你驚唔驚佢搞你個女啊？佢而家已經攤咗，唔喐得到啦。佢係完全喐唔到，定係可以趌下都行得到？佢完全喐唔到啦。我而家係我完全喐唔到啊！得啦，如果係我，佢趌下仲喐得到啊！唔係啊，你帶走咗個女㗎啦，佢已經帶走咗個女啦。唔係啊，佢話耐不耐翻去一次，翻去睇佢。以前啊，係咪啊？證明佢個女仲喺嗰度嘅。係啊。前一個禮拜我先帶咗佢上嚟啊嘛，而家我有工資，我可以俾佢喺呢邊讀書啊！我哋唔想翻去，我亦都唔想我個女翻去。即係佢完全唔喐得噶，攤喺度啦，係咪？係啊。哦，咁得啦，如果係咁啊，唔怕啦。阿大姑咧俾人閉咗咪可能？啊，佢自己閉咗啊？你邊個閉咗啊？唔係我閉嘅。佢應該冇閉啊！佢呢度都睇到佢咩？佢冇閉啊！俾我上邊係佢啊！我上邊係佢咁啊，證明閉咗啦。邊個閉㗎？佢自己閉啊！佢自己閉啊！
我自己拜咩？你明明係你拜嘅，你就冤枉我啊！冇有拜啊，你自己啊，阿姐姐。我有冇能自己拜自己？你咁樣就咁你死我真係我有冇能拜自己嘅咪啊？你傻嘅咩吓？你傻我未傻透噶？哦，咁樣你真係話我細佬啊！嗱，大姑奶，嗱，我奉勸你一句，你嫁咗我咧就係潑出去嘅水，娘家啲嘢你唔好理啦。你細佬係啊，依家我就講娘家啲嘢，我馬上理啦。咁佢咪要佢回來理咯？點理啊？翻唔翻嚟你關你咩事？點樣嘛關我？我係嘛關我？你嫁出去個女仔潑出去嘅水啊，關你鬼事我老太啊！我哋啲人買講良心，我哋講良心我話俾你聽啦，老太咁犀利，係你老公我打鳩死你噶啦！話俾你聽啦，真係嘅。你屋企啲嘢做乜鬼嘢啫？你係咪好聽同你老公嚟啊？你真嚟嗱嗱聲嚟啦，咪喺度。阿姐姐，你走咗出去，你冇有理佢啦，佢屎佢件事啦。你走咗出去，你打你份工，你養你個女係啦。要唔要受？你咁樣教人嘅咩？咁你話俾我知啦，而你以前你個細佬成日打佢係咪？我又點知佢成日打你冇打嘅吧？咁你咪理人哋兩公婆嘅事咯，係咪？啱唔啱咪1、2、3咯。依家攤喺度冇人理，又屙屎屙尿又都做張床，又冇人正理佢。我阿媽都幾廿歲嘅，日啊醫院兩頭跑係咪？係啊，我哋幾姊妹都有7錢7力嘅，咁佢依家喺出面係逍遙快活喎。你唔好話你對得住做人哋妻子嘅明星嘅。咁你成日打佢，你細路成日打佢以前。我成日打佢，我冇打過佢。你冇打過佢啊嘛，但係佢打咗你弟婦啊嘛，係咪？係咪打得多？係咪人都驚啊？我而家我冇喺出邊逍遙快活。我同你講啦，係啊，大杯奶，你收聲先。你聽我講，打斷手又打斷，腳又打斷嘅，啱啱講，又唔理白日黑夜，將佢拉入間房做嗰啲嘢嘅，你頂唔頂得順？唔出聲佢都死嘅。你咪出聲啊！當我講你咪，你哋話俾我出聲，你咪我咪出聲喎，我乜得幾日出聲啊？你冇理你屋企啲嘢啦。你細佬死又唔係你死，係咪先？我細佬死啊！自己屋企啲嘢先啦。咁你細佬死係你啊？係咪想你細佬死啊？你唔好講我話俾你聽啊！如果你講我㗎，你即刻死㗎！話俾你聽啊！你唔好一齊唔好講個死字啊！唔好講個死字啊！風鳩頭我㗎。其實上姐姐，我冇喺出邊逍遙快活。你睇佢而家又喐唔到係嘛？我有個女，我肯定。你明唔明啊？你係種落嚟嘅因啊！你係你嘅細佬種惡啊，種惡，所以佢依家咪得惡啦，咪報應咯。我問你啊，我同你講啊，你嗰啲已經係過。啊唔得啊，封咗啊！嗱，唔好傾啦，呢個話題嗱，夠鐘賣嘢啦。嗱，你唔好拉佢上嚟啦。嗱，你聽我講呢個弟媳，你盡快，如果你可以嘅，你將你個女帶位喺自己身邊啦，唔好理佢啦。我同你講，你要嚟嘅話，可能都要比較難噶。你咪由得佢，佢應該好快死噶啦。死快，唔好講個快乜嘢死住啊！要封號噶呢個問題吓，好快係駕鶴西去得噶啦。呢個我想問下你一個問題啊，一個問題啊。問你一個問題，好似佢咁樣，佢唔理佢呢個攤咧，佢會唔會咧受法律嘅制裁啊？唔會，唔會咩？民事糾紛嚟嘅，民事糾紛。嗱，我話俾你聽咧，民事就係唔使坐監嘅，刑事先要坐監嘅。咁你其他嗰啲嘅話，佢起訴乜嘢好，咁你大家到時大家舉證咯，係咪先？咁只要唔使坐監，乜都得噶啦，係咪先？你聽唔聽得到啊，姐姐仔？你聽唔聽到呢個姐姐仔講乜嘢啊？我聽到。即係佢如果佢要告你嘅，佢都要花啲人力物力同埋銀紙，佢屋企有冇啊？如果佢有嘅，你咪叫咯。但係你即管喺出邊咧，你做翻你自己嘅嘢。嗱，你聽我講啦，其實嗱，呢個弟媳嗱，其實我同你講，其實我覺得你父母都好殘忍噶，咁樣都唔救你出嚟，你又俾人打斷手腳，你都俾人打斷埋，係咪啊？咁佢搏你都要起碼都住100日啩，傷筋動骨，係咪先？你父母咁都唔救你出嚟？唔係啊，姐姐，我老豆老母咧，佢就係屋企做莊家嗰啲人嚟噶嘛，佢哋又係好老實嘅，本來就喺出邊打份嗰啲零工啊，佢哋我媽成日都攬住我喊啊，佢話個女啊媽真係有心無力咁咯。其實我知道我老豆老母佢哋係好想幫我噶，不過佢哋係冇能力幫得到啊嘛。冇嘢啦，姐姐唔使驚啊，因為呢件事過去噶啦。到時候咧，你個老公駕鶴西去之後咧，唔夠惡。我話俾你聽，當你遇到惡人嘅時候，你要惡翻佢先得噶。呢個世界上有幾多個惡咁樣？呢個世界上有幾多個惡夫啦？除咗我同埋你。吓咩啊？我話
我話呢個世界上有幾多個性格強大嘅人啦？你係其中之一個，我都係其中之一個，但係有好多人咧都比較斯文嘅。活到好似嗰個小謝咁樣啦，個小謝咁樣，我話俾你聽，我絕對唔會到嗰一步嘅。我話俾你聽，我真係會攞刀嘅，我係絕對會攞刀嘅。我唔攞刀我就唔信我呢個姓。我話俾你聽啦，我絕對唔會活到嗰一步嘅。嗱，即係點講咧？呢個世界上就係咁樣啦。有時候咧，我哋會驚惡啊。都係一個活喺一個圈子裏邊，俾人哋習慣咗之後咧，佢好難嘅，好難反抗出嚟嘅。特別屋企有父母同埋有小朋友。我係咁樣嘅，即係如果我有我顧及嘅嘢，有我顧及嘅人，我會諗一個好周全嘅辦法。如果冇我顧及嘅嘢，咁你嘅死得好比邊個都值啦！我話俾你聽啦，你會死得好難睇。死得非常之難睇啊！話俾你聽，除非我有嘢顧及。上天有好生之德啊！呢個弟婦，依家係上天有咗好生之德，等到你重獲新生，因為你善，但係你又驚惡。咁依家咧，上天懲治咗嗰隻閪仔，咁你而家咧就等佢駕鶴西去之後咧，你就翻去咧收佢嘅田，收佢嘅地，然之後收埋佢嘅皮，然之後咧同你個女好好地生活，然之後咧帶住你個女咧揾翻個契哥好好地嘅，揾唔到嘅就自己好好地過，就係咁簡單啦。算姐姐，其實我亦都想講當初開始嗰陣時，我有反抗過㗎，不過咧佢就見到我一數咧，佢就打我，唔單止佢就會打個女，一腳踢到我個女個肚嗰度，所以我成日都護住個女，我又驚個女又成日媽咪我好驚啊，媽咪我好驚啦！你話聽到咁樣，邊個唔辛酸啊？係嘛？加上咧，佢唔係啊，佢之所以娶你當時咧，就係可能真係睇到你嘅弱點啊，中意揾人嚟蝦。有啲人就係咁樣噶啦，佢就係中意呢啲即係打佢唔反抗嗰啲啊。蝦爸爸，可能呢3個大姑奶都好犀利嘅，你嗰幾個大姑奶。小姐就係咁樣，佢揾第一個老婆，個老婆反抗，跟住又走甩咗啦。嗱，佢叫佢嚟，佢就夠膽嚟啦，因為佢同佢對打，打到佢就嚟死，係咪先？咁阿小姐好恰啦，嗱咪咁樣咯。所以做人咧，你一發現佢有問題嚇，零次同埋無數次嘅呢啲嘢，你一定要第一時間咧走去揾我哋嘅369，揾唔到呢啲叔叔嘅話咧，我哋自行，就算我嚟唔到都好，我可以借尿遁噶嘛，我可以遁過第二個省、第二個地方噶嘛，我哋一世都揾唔到大家嘅，係咪？我勾佬也罷，揾個契家佬也罷，自己生活也罷，好地生活。所以我話俾你聽，癲起身嚟咧，我同你講喺呢個世界上可能好少揾到好似我咁癲嘅人。我話俾你聽啦，我逼到牆腳嘅時候，真係啊，絕地反擊啊！比魔鬼仲要惡嘅，我真係可以諗1萬種辦法要佢死。我話俾你聽啦，1萬種，唔係幾種。我都係，我都向你學習啊！我因為我啲脾氣都唔一般嘅啫。一般啊，即係點講咧？人不犯人，即係人不犯我，我不犯人咯。即係人哋話齋咧，係善良中帶鋒芒。我話佢就係嗰種人嚟嘅。我唔中意，即係嗱，我話俾你聽，即係一個快遞員，我都非常之尊重佢噶。即係過到嚟我哋呢度收快遞嗰啲人，一攞幾廿個件走，我都係每次上嚟嗰啲人，我都會俾支水俾佢嘅，你知唔知啊？即係仲有一個咧，嗱，好似我舊年即係天熱嘅時候食唔落飯嘅時候，點咗一個蛋糕，咁跟住咧就嗰個人送咗成個鐘都送唔到過嚟，因為蛋糕係會溶噶，你知唔知啊？跟住咧佢後尾我打電話話俾佢聽，佢話佢個摩托車壞咗，跟住過到嚟溶晒啦。我唔單止冇叫佢賠，我仲打上咗10蚊雞俾佢。我係呢啲人嚟嘅。咁即係因為你係理清楚佢嘅緣由啊嘛。有時啲嘢生活嘅無奈，我哋係可以理解噶嘛，係咪？係啊，即係入惡咧，同你講啦，即係其實我覺得有時咧，以惡制惡咧，其實真係其實係根治惡人嘅一種辦法嚟嘅。你就睇情況啦，唔係個個女人都係咁樣嘅。阿姐姐，上天咧俾多次重生嘅機會你啦，希望你往後餘生行得好啲。頭先有個人問我係咪天蠍座噶，我話俾你聽，我唔係天蠍座噶，我係巨蟹座嘅。我就係天蠍座嘅，我同你哋講都得啦。我摩羯定係天蠍啊？1986年啊，11月19號，你查下摩羯定係天蠍啊？天蠍同埋摩羯有咩區別啊？你唔係摩羯，你係天蠍。係啦，天蠍座有咩區別啊？同埋摩羯。即係我就唔係咁信嗰啲星座嘅嘢啦，但係即係睇上去啲人左右咁樣評價摩羯係比你呢個天蠍嗰啲人要犀利好多嘅，可能都係，
但我可但係能都咧，如果按照嗰個星座嚟講咧，就係我巨蟹座咧，就係即係屬於冇愛泛濫同埋嗰啲，即係有啲軟綿綿嗰啲人嚟嘅，即係比較懦弱嗰種人嚟嘅。但係我根本都唔係呢種性格嘅人嚟。所以唔信呢個嘢咯，係咪啊？但係亦都有咩咯？因為嗱，我係6月22嘅，6月21號咧就係雙子座，咁啊差日。咁懂呢啲嘢嘅？因為我睇過啊嘛，其實我唔係咁信呢啲嘢嘅啫。咁唔信啊，冇計喎。人哋話雙子座有2個腦袋㗎係嘛，即係好聰明嘅意思啦。咁但係我唔係雙子嘅，但係我同雙子差1日。嗱，其他嘢我唔信嘅咧，其他啲嘢我唔信，但係我相信了凡四訓就係咁簡單，同埋因同埋果，因果關係係咁多嘢啊，冇其他啲嘢信啊，真係嘅，人生就係咁樣啦。相信中國嘅農曆啊，咁我相信好多嘢嘅。啊，呢個阿昌阿妹話我射手座嘅，所以佢都惡毒。我啦係因為我媽嘛，佢從細嗰陣時到佢就教我，佢話家和先還是恩，佢話你加乜嘢啊？阿姐姐，你去到呢啲咁嘅地方，你忍又冇用嘅。弟婦你又係咩星座嘅？我想問下你。2瓶啊，邊會有3瓶啊？呢個2248嘅，你聽錯咗啦，2瓶已經夠平啊，你仲3瓶？你講。你係8月幾號㗎？13，我媽成日都係叫我。佢有可能係處女座嘅，佢有可能係處女座嘅。呢個我唔知，因為我冇深入研究呢啲咁樣嘅字嘅眼嘅，睇下了凡四訓啦，人定勝天啊，即係慢慢地改造咯。因為我哋我哋嘅人生後邊咧係要靠自己嘅，唔係話咁我哋有注定咗嘅命運，但係咧我哋仲有一個咧，我哋靠自己改變嘅嗰個量子數啊。我之前睇過一個嗰個清華大學嘅一個教授，好出名嘅，佢專講呢啲嘢嘅，不過我唔夠膽講佢名出嚟。我之前有個同事咧，佢話咧，我呢種人咧，即係佢咁講喎。佢話咧，佢未見過一個人好似我咁識拒絕人嘅。佢話我一定係一個，即係佢其實佢睇法同你一樣嘅，即係咁樣差唔多咁樣評價我。佢話我一定係喺一個好好嘅家庭入邊長大嘅。係啊，佢咁樣講。咁你應該係啊嘛？點講咧？我即係你話好好，就係普通嘅農村家庭就係咁樣啦。咁最起碼你應該係會比我好啲嘅。但係我父母都有退休金嘅。咁咪就係咯，我老豆老母都冇啊，成日諗住我俾200蚊佢。但係我同你差唔多，嗱，我1年都係俾3000蚊俾我老豆，然之後俾我媽俾2000蚊。咁孤寒嘅。我同你都係一樣咁孤寒嘅。但係我老豆咧每個月有3000幾蚊個退休金，我媽有2000幾。我老豆仲欠我萬幾蚊啊！嗰啲污水處理費啊，嗰啲啊，我尋日先打出電話俾佢啫。所以我同你差唔多咁孤寒嘅啫，所以邊個都冇話邊個，真係嘅。我1年俾我老豆3000蚊，俾我媽2000蚊，就係年底嘅時候俾一次就係咁多啦。不過有時都會，有時譬如咩都會俾200-300，唔係俾500咁樣咯，冇200-300，俾500咁樣咯，有時啊都會俾嘅。差唔多啦。嗱，姐姐你要勇往直前啊，唔好諗咁多啦，唔好再軟弱啦，知唔知啊？我放你落去我買貨啊吓。拜拜，加油啊！再見。多謝。唔好喊。